歡迎嚟到老小孩與你活學活用電腦呢個頻道，主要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電腦嘅資訊。如果各位未訂閱嘅話，請免費訂閱鼓勵下我啊！而家我哋就進入今次嘅分享主題啦。之前同大家分享過一啲聲音素材庫，其實聲音素材庫呢，最適合就係用嚟做 PowerPoint 或者係影片嘅背景音樂噶啦。今次我想同大家分享嘅音樂素材庫，佢除咗有我哋經常聽到嘅聲音之外呢，佢仲有一啲特別嘅音效㗎，例如按鈕嘅聲音啦、機器聲同埋交通嘅聲音。我哋先上個網站啊，個網址係 https://soundgatr.com。嗱，大家係唔需要抄個網址㗎。我係會擺翻條 link 出嚟俾大家參考嘅。好，等我都上翻個網站先。相信呢，大家都見到個網站啦。我哋會見到有不同嘅類別啦，有 button、human、industry、interface、machine，仲有 transportation。不如我哋試下揀特別少少啊。我哋揀 button，即係按鈕嘅音效啊。我哋將個網頁移落少少，就會見到不同按鈕嘅音效啦。嗱，我哋會見到啦，有一個功能叫做 free download 嘅，我哋 click 入去，咁就可以下載得到嚟用噶啦。呢個工具係咪好實用呢？希望大家可以試下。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有你哋嘅支持同鼓勵，就係我繼續出新片嘅原動力啦。請免費訂閱啦，多謝支持，拜拜。